嗨，大家好，我係小善樹，大家喺收聽古仔嘅同時間，記得訂閱埋我頻道，有新嘅古仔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啦。第174集，佢哋應該走晒啦嘛？當呢個會開完之後，岳明就已經緊張到手心同埋背脊都飆晒汗，佢哋口震震咁講啦。郭玲就岌咗下頭就話：係啊，佢哋走咗噶啦。唉，總算走晒啦。聽到話走咗，岳明先至真正鬆咗一啖氣。李毅即時就企起身，指住魏仁武嘅鼻哥就大聲講：你啊太當自己係嘢啦噃！你以為你係乜水啊？全生都未開口，你係嘰嘰格格。魏仁武攤開對手，嘟住個嘴，成塊面就雲淡輕風咁啦。全開就好嬲咁大聲同李毅講：小李不得無禮，出去！李毅佢壓住妒火，好嬲咁行出郭玲嘅辦公室。魏仁武好無奈咁話：唉，話時話，全開啊！你呢個助手火氣都認真大啊！唉，呢個僆仔從來都係炮仗頸，叫佢改咗好多次噶啦，始終都改唔到。不過我反而覺得佢呢個性格幾好啊，點都比你嗰種林隻隻嘅性格好得多啦。聽到魏仁武咁講，全開又淨係微微咁樣一笑。郭玲跟住講啦：魏生啊，依家呢，你就應承咗兩位領導啊，話3日之內就揾翻支權杖嘅。其實你有冇把握噶？魏仁武好淡定咁答：冇把握喎。郭玲一聽到呢一句話，成個人都軟晒啊！之後魏仁武又笑住話：郭館長，你唔使緊張，我魏仁武向來都唔打冇把握嘅仗嘅，好多時候破案亦都係咁樣，查下，把握就越嚟越大嘅啦。我只不過係對我自己有信心啫。郭玲而家將佢眼神就放喺更加熟悉、更加信任嘅全開身上。佢見到全開又話成面信任咁望實得魏仁武，嗰一刻佢就明白晒魏仁武係一個值得信任嘅人。不過就而家嘅案情嚟講，我仲係一無所知啊，所以我需要先了解一下案情啊。郭館長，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呢？得，梗係得啦。咁嘅樣有請阿魏生呢，就跟我一齊去案發現場睇下吓。我慢慢同阿魏生你講下呢單盜竊案呢，就真係幾離奇噶。呢一個圖坦卡蒙嘅黑卡權杖，原本準備展覽喺2樓單獨嘅一個展覽室度。呢一個展覽室足足有成100平方米咁大，同權杖一齊展覽嘅，仲有圖坦卡蒙嘅其他生前嘅遺物。咁當然呢一啲嘢冚唪唥都係價值不菲，只不過如果同權杖嚟相比，就一個天一個地咁大嘅區別啦。展覽室嘅正中間係放權杖防盜玻璃嘅展覽盒，嗰個權杖本嚟就放喺呢一度，但而家就空溜溜。魏仁武摸住自己嘅八字鬍鬚，望住呢一個透明嘅展覽盒，眉頭就緊鎖住，成個人就陷入咗沉思。岳明好清楚，響呢個時候係一定唔可以打攪佢嘅，而全開亦都知道，郭玲館長就算唔知道啊，佢望都可以望得出啦。偏偏就唯獨呢個李毅，就算佢係知道啊，佢都扮作唔知，冷嘲熱諷咁話：搞半日，一條毛都冇推你出嚟，果然淨係識得扮魚蝦蟹啦。魏仁武聽到佢咁講，又冇出聲，淨係靜靜咁拎出一支煙點着佢。但係李毅呢，仲係雞啄都唔斷，係咁喺度餓。睇睇啦，冇任何頭緒，淨係識得攞支煙嚟掩飾自己嘅緊張。李毅嘅呢一番說話，就連生性溫和嘅岳明都聽唔落去啊！岳明就好急咁講啦：你可唔可以講少兩句啊？魏先生啊，而家需要一個安靜嘅環境進行思考。俾佢都係白諗噶啦，咁樣只係浪費大家時間嘅咋。就響呢個時候，魏仁武就出聲啦：郭館長啊，你可唔可以同我講下呢間房嘅安保設計係點噶？得，梗係得啦。
郭玲對住展覽室嘅門口就行咗入去。咁啊，唔該大家一齊跟我去門口啦。佢哋幾個人到咗展覽室嘅門口，郭玲喺門口邊欄嘅花壇度輕輕咁移開個花壇，個花壇背後埲牆上竟然有一個密碼嘅報警器。郭玲用左手喺門口邊欄上嘅密碼報警器呢，就輸入一串嘅密碼，熄咗房間嘅燈，然之後就話：依家呢，就成間房啊都已經係晒紅外線噶啦。只要有人掂到呢啲紅外線啊，成棟樓嘅報警器咧都會響嘅，並且咧佢會向我部手機發送提示短信嘅。之後，郭玲又拎咗一副夜視鏡遞咗俾阿魏仁武。魏仁武透過呢一副夜視鏡就可以清清楚楚望見紅外線嘅分布啦。成間房都布滿晒紅外線，簡直可以講密不透風。咪話人，就恐怕一隻烏蠅飛入嚟啊，都會觸發報警器噶。魏仁武就專登用一隻手指指入咗房間入面，霎時之間，成棟首都博物館嘅報警器啊，就嗶嗶聲咁喺度響啦。嗰種響聲真係震到耳仔都聾晒。對於呢一個忽然之間飆出嚟嘅警報聲，就嚇咗阿岳明一大跳。李毅亦都跟住大聲嗌啦：喂，仁武，你喺度做咩啊？過咗未夠2分鐘，響一間房嘅出面就已經圍咗成70-80個啱啱先趕過嚟嘅保安實 Q。本嚟呢一班保安仲以為遇到咩突發嘅情況，當佢哋趕到嚟望見阿郭玲館長亦都喺度嘅時候，先至鬆咗一啖氣。李毅又繼續鬧啦：喂，仁武，你喺度搞咩鬼啊？魏仁武簡直就唔騷啊！李毅擰轉個頭就對住郭玲講啦：郭館長啊，點樣先可以將警報關咗佢呢？哦，只要你再輸一次密碼嘅話，咁就可以熄晒啲警報噶啦。郭玲又撳咗2下嗰個密碼器，警報聲咧就停止咗。郭玲對住嗰班保安就話：散啦散啦散啦，演習嚟嘅啫，演習嚟嘅啫。聽到郭玲館長嘅命令，成班保安就翻去啦。魏仁武對郭玲就講：頭先可能嚇親郭館長啦，但實際上我只係想測試一下博物館保安嘅反應速度啊。2分鐘到達現場都算夠快嘅啦，證明呢班保安都冇偷懶。係噶，白馬道喺啲咁嘅環境下邊都仲可以偷走支權杖嘅話，佢真係一個不可思議嘅神偷啊！係呢，郭館長啊，可唔可以講下支權杖被偷嘅情況啊？聽到魏仁武呢一句話，郭玲就窒咗一下，佢個背脊似乎更加嗡啲啦。佢皺住個眉頭就話：嗰日呢係圖坦卡蒙遺物展覽嘅第一日，嚟參觀嘅人係好多噶，因為人呢實在太多啦，啲 booking 呢都排到7日之後啊。但係邊個又估得到喺第一日嘅晚黑，呢一次展覽最重頭嘅嗰部分圖坦卡蒙嘅黑卡權杖就會俾人偷咗噶？呢啲廢話就冇必要講啦。我問嘅係支權杖係點樣俾人偷噶？魏仁武就自憎人哋講咗成半日都唔講重點嘅，佢又真係好唔明白點解有啲人喺講一件事嘅時候，硬係中意講啲其他嘢嚟渲染一下呢件事嘅重要性。郭玲就好尷尬咁講啦：好，嗰日晚黑呢，我就喺屋企嘅，突然間手機呢就收到嗰啲警報器發過嚟嘅嗰啲緊急短信。啱先呢，我屋企就唔係好遠，我咪嗱聲趕翻嚟咯。結果啊，等我到嗰陣時候，權杖已經俾人偷咗啦。咁樣講嚟，白馬道並冇諗辦法避開啲紅外線，而係直闖紅外線去搶走啲權杖，再諗辦法逃走噶喎。知唔就係咁咯？但係啊，白馬道呢就好似冇出現過咁噃，又冇人見到佢嚟過，又冇人見到佢走佬喎。哦，咁樣我就覺得好奇怪啦。唔通你哋冇監控錄像嘅咩？有係有，只不過講到呢一度，郭玲就停咗下，
佢真係唔知道點樣去形容當時嘅情形。做咩啊？有咩難言之隱係唔講得嘅呢？其實又唔講得上啲咩難言之隱嘅，咪就係唔知道點樣去形容俾你聽好啦。咁你乾脆帶我去睇下啦，應該比你用口講會更詳細一啲嘅。有道理喎。咁啊唔該幾位跟我一齊去監控室啦。郭玲就帶住佢哋成班人嚟到監控室。呢一個時候嘅監控室就有一位後生嘅蛇 Q 喺度值緊班。嗰個蛇 Q 一望見郭玲館長就即刻彈起身就話啦：郭館長做咩嚟咗噶？郭玲就示意呢個蛇 Q 坐低。我哋係嚟睇下嗰日權杖俾人偷嘅監控錄像嘅，你將個錄像調出嚟啊，俾我哋睇下。個蛇 Q 就好恭敬咁講啦：好啊，我馬上調出嚟啊！等一陣，我要睇權杖被偷嘅嗰個時段，成棟大樓嘅監控錄像啊！聽到呢一句話，個蛇 Q 首先就嘔咗一下。佢係唔識藝人舞嘅，唔可以立亂咁聽個藝人舞嘅指揮，所以佢將個目光又投向郭玲。郭玲就講啦：呢位阿生話要睇成棟大廈嘅監控視頻喎，咁你就放就係啦。個蛇 Q 得到咗郭玲嘅許可，先至將嗰一場監控調咗出嚟。響呢個監控室就有一部布滿晒監控嘅電視，監控住成個博物館嘅各個角落頭。蛇 Q 將每一個監控電視嘅時間都同步調到嗰一晚出事嘅前10分鐘。藝人舞企喺電視牆嘅前面，好仔細咁觀察住每一部嘅監視器。李毅呢個時候又企喺隔籬講風涼話咯。哼，大偵探又開啟魚蝦蟹模式啦噃！出去！全開就大喝一聲，李毅就叉住對手，好散漫咁行出監控室。藝人舞突然之間指住角落頭嘅一個監控就話：全開，嗰晚你都喺度咩？從監控視頻可以睇得到，全開確實喺博物館嗰度行緊。全開就岌晒頭咁講啦：梗係啦，我都係被請翻嚟嘅安保人員，梗係負責看管博物館嘅安全噶。咁即話當晚權杖被偷嘅時候，你都喺現場？警報響起身嗰陣，我的確去咗權杖所在嘅展覽間噃。唉，全開啊全開，你真係令我失望啊！冇諗到你喺現場，都竟然仲會發生啲咁嘅事。如果換着我嘅話，我一定捉住嗰個白馬道啊！唉，就因為咁樣，我先唔夠膽單獨辦呢單案，所以我不遠萬里去到成都請你過嚟咯。全開，雖然你以前總係唔肯服我，總係想同我爭邊個先至係最聰明嘅人，不過呢一次，我不得不承認你係聰明嘅，你識得請我嚟幫手，或者係你呢一世最聰明、做得最啱嘅決定啊！隨得你點諗啦，我而家一心只係希望你可以快啲幫我揾翻權杖，彌補我犯嘅過錯。呢個時候，岳明忽然之間就插咗一句就講啦：魏先生，白馬道好似出現咗啊！